歡迎收睇同埋收聽屙屎的快樂時光 Poop Times。哇，好齊！我係 Lisa，我係 Pat，係。咁今日咧，我哋邀請咗一個好緊要嘅嘉賓啦，就叫做齋老味。我係齋老味 ，hello， 我係齋傾唔做齋老味。點解你叫齋老味啊？因為啲人以前寫哇，即係你嘅年代啊，即係 Xanga 嘅年代。因為以前 Xanga 嘅年代，啲人唔叫 Jeremy 就叫齋老味咯。唔係，但係我想講咧，因為而家呢個年代咧，所有人都會識得讀 Jeremy， 係因為係多得 Mirror 噶嘛。因為 Mirror 有 N 多過 Jeremy 噶嘛。你個名會點樣俾人讀錯？請問？嗱，介紹翻先。係 stand for 咩？Patricia。OK，你讀一次先。Patricia 讀得非常好。你覺得啲人會點讀啊？唔知我點知 imagine 唔到。出咗好多，唔係首先成日都問我係咪 PET，咁唔係咁我都明 PET 即係 pet 啦，即係寵物或者膠嗰個咁係 PET 膠。咁我唔係我係 PAT，但係好多人都中意叫我做 Priscilla 啦，或者 Pandora 啦，Patricia。唔係咁Jeremy 啲人會讀Germany 咯，或者通常係讀 Germany 啊之類咯。我一嚟睇啊，回歸主題先，翻嚟。OK， 咁你上一次搞嘢係幾時啊？尋晚咯，我日即係經常自己搞噶嘛。唔係好記得，好似都上個禮拜都有啊，生日附近嘅時間。我老公係咪 birthday Q？ 係 birthday Q， 阿妹唔答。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啊？點解可以唔答嘅？可以唔答？我唔知啊，佢冇話唔俾唔答㗎。冇話唔俾啊。係啊，我覺得我 support 你啊，係啊。OK， 我有 backup question 嘅。如果唔答呢個，就要問你上次幾時係便秘嘅？我想講我係好少便秘。我冇叫你答，因為你答咗正話個問題。Sorry，我以為我答。我都好少便秘，因為我飲好多頭杯茶啊嘛。但係你以前賣廣告，錯 ban。咁介紹翻齋老味先啦。咁其實喺我嘅認知咧，你嘅 podcast 咧就係講好多啲可能比較 sex subculture 嘅一啲，我會叫 gender 同埋 sex subculture。咁但係有陣時都會偏離呢一個主題去訪問下我哋啊，跟住又會去關心下社會可能比較啲小眾嘅嘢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得意嘅，因為我好欣賞有人去俾聲音俾呢一啲小眾咯。咁所以就好想邀請你嚟，同埋挑戰大家嘅尺度去講性咯。好啊，咁快啲問第一個問題。What is sex？ 呢個好難答喎，呢個係有啲難答。唔係喺我諗我做咗呢個節目之後，我眼界係開咗好多嘅。係啦，即係呢啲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有陣時，以前都會寫啲 gender 嘅嘢啦。喺邊度寫啊？即係以前 Xanga 年代，我都係 Xanga 年代嘅。你都係，但係我覺得而家自從做咗節目之後，我眼界開咗好多咯。即係你話咩係 sex，咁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咯。即係可以係一個人嘅，可以係兩個人嘅，可以係三個人嘅，可以係四個人嘅，可以係冇 penetration 嘅，可以係唔見面都得嘅，甚至可以係好多個 level 咯。咁其實我可唔可以跳一跳問翻你，點解你會開始做你嗰個 podcast？因為有朋友想講一啲關於去交友 app 經驗嘅嘢，咁我就話咁不如我開個節目俾你做啦，咁樣。咁喺我哋能夠做到嘅就係 podcast，因為 podcast 就係得聲啊嘛，咁我會覺得容易啲咯。跟住我發覺就係其實都好難搞，咁就仆街啦。咁就搞到而家咯。咁但係我覺得我都係想揾啲嘢搞下 distract 下，即係 create 翻呢啲自己嘅嘢咁樣。可能我聽人哋啲 content 覺得唔夠好聽，雖然我都唔敢話自己嗰啲好聽，但係我想做翻一支我自己想做嘅 content。
但係咧，我知你有時都會訪問啲台灣嘅，即係你有訪問過係咪好多唔同？OK，我哋不如首先講AV 嘅 performer 先啦，講下呢個咯，或者我唔知有冇我聽咗。唔係咁好明顯 AV performer 香港唔多啦。咁香港嚟去都幾個啫嘛。其實我都唔熟，我想講。係啊，咁所以其實如果係講呢啲咧，喺邊度睇到其實嗰啲？咁你都識啦，咁你許麗奈你知邊個啦？咁係我哋香港有 Alice Wong 喺台灣拍嘅，即係其實你會知道係邊個。咁當然啦，有啲再了解呢方面嘅會知道香港有邊啲 creator 可能喺 Twitter 嗰度做嘅。咁但係其實最肯講或者最肯露樣講嘅一定唔係香港咯。即係譬如台灣嘅 performer 會肯願意講多啲同埋露真樣去講多啲咯，但係其實我發覺唔係淨係即係 porn 嘅 performer 㗎，我覺得係好多講嘢嘅人根本，我覺得佢哋都講得大膽啲㗎。譬如你講 swingers 咁樣啦，香港啲 swinger club 啦，我完全唔知存在呢啲嘢㗎。係，但係其實好耐以前已經存在，即係可能70-80年代已經有㗎。咁喺邊度去邊度揾？即係 Google 咁樣啊？即係你覺得呢啲點樣揾？即係以前冇得 Google 啦。以前真係唔知喎，可能賣報，可能報紙都有 ad 嘅，我估。不過佢唔會好 explicit 咁樣話翻你佢哋做咩啫嘛。咁但係而家咪網上咯。即係譬如你 BDSM 都有，咁但係佢會分晒 category。咁有一啲，因為其實 swingers 其實就 not exactly BDSM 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都可能會有啲網上嘅地方可以揾咯。咁香港嘅我可唔可以講少少講有興趣知？即係譬如香港有幾多個 swingers club，佢哋點樣 meet up 咁樣㗎？好難 define 㗎，因為佢未必係一個好 organized 嘅組織嚟㗎嘛。即係可能純粹係我呢一班 friend 或者點，即係可能有一啲係唔係唔收錢，自己一班 friend 玩嘅可能會有。或者一個 community，即係交換下 partner 咁。係啦，或者我哋要解釋 swingers 㗎，定係全世界都知㗎啦。我點解知道 swingers 呢樣就係我有時睇啲荷里活電影，佢哋就會即係搞笑嗰啲，通常就原來我媽咪爹哋有去 swingers club， 就係可能佢哋去一個 party， 跟住就全部 somehow 可能即係全部就係可以交換 partner 喺嗰個地方度可能做愛咁咯。一般嚟講，即係。咁樣咯，呢個就我嘅理解。咁但係如果喺香港 swingers club 同埋 orgy 嘅 party 會唔會其實都會有啲 overlap 嘅時候咧？會㗎。咁你玩嘅人你唔一定淨係 swing 㗎嘛。即係 swing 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個 definition 係你一 part 一 pair 咁去玩，咁先叫 swing 㗎嘛。即係你自己就唔係 swing 啦，你自己純粹係約炮或者你出去玩啦，咁會 overlap 㗎。咁因為咁嗰啲人 swing，咁佢自己都可以去即係單拖去玩都得㗎嘛。咁但係你單拖嗰啲就冇得 swing 咯，因為你冇 partner 咯。但係你單拖嗰啲你都可以 swing 嘅，就係你同人哋個 couple 玩。係咯咁樣咯，即係 threesome 咁樣。係啊。其實好難 define 㗎，因為有一啲係唔 organize 或者佢自己有個 community 啦，有啲係 organize 甚至係收錢㗎啦。即係譬如好咁冇啊，即係你話收錢好，你話佢係咪即係專登為咗賺錢或點好難講。咁你有陣時有啲 organization 你要有一個 community， 你都要有人做嘢，有人俾錢㗎嘛。咁有啲係收錢嘅，咁再有一啲咧就甚至係呃人嘅，有啲人 define 為點解啊？因為其實呢樣嘢好容易呃到啲馬路嘅。咁點啊？即係去到佢冇嘢嘅咁樣。唉，咁呢啲 scam 咯，呢啲就係啊，係咯，咪但係你 organize 咁，我明點解佢要收錢，可能佢要租一個地方去做呢件事啦，要搞咁 admin 佢都要時間㗎，啲。咁你有冇去過呢啲啫？我冇啊，我訪問過，我試過訪問係有冇嘢飲，有冇嘢食？唔係，我唔係現場。有嘢食㗎，唔係食啲性器官嘅啦，即係我想知個流程係點啊？係咪我咪應該叫你聽翻齋傾唔做？唔係啊，係啊，你可以馬講。咪首先係啦，首先記住聽齋傾唔做，一睇齋講唔做啦。YouTube 我訪問嘅時候咧，我冇真係去現場訪問嘅，但係我試過訪問嘅時候，佢係有晒佢10個 member 喺度，我可以任同佢哋問嘅。咁當然佢哋唔係現場搞嘢俾我睇啦，我亦都錄唔到啦，我錄咗都出唔到街啦。係，但係我覺得你一定要去下咯。
唔係你講咗個流程先，好想聽嘅。唔係，但係我答咗呢個問題先，因為咧其實如果你唔 engage 咧，你去咧其實有啲尷尬。叫你 engage，我唔係叫你借。你叫我 engage 啊？係啊，咁叫你參與一個 orgy 係啊。我未 ready 啊，同埋佢哋唔一定係 orgy 㗎 orgy 嘅 definition 你真係要好多人一齊。我知，咁即係可能傾得埋就入房咁樣咯。係啦，係一 pair pair 嘅可能都係。咁但係你如果問我，其實我好難答你㗎，因為你個 club 都唔同㗎嘛。即係有啲咧，可能好似頭先咁講，佢嗰啲純粹係我聯誼，跟住你啱就入房一 pair pair 咁樣啦。但係有啲唔係，咁有啲可能真係一嚟就搭晒 orgy 啦 ，literally。你第一次睇鹹片係幾時啊？你自己揸住。好細個嘅，因為屋企喺屋企抄到咯。咁我諗 literally 係我諗我小學生嘅時候已經揾到咯。小學生嘅係咪好 bad parenting 啊？呢啲聽落。喂，唔係啊，我嗰個經歷仲差喎。你唔係啊？你知唔知我4歲啊？你會記得嘅4歲嘅時候。點解會唔記得？你唔記得幼稚園發生嘅？你講先嗱，我係㗎，我好快 interrupt 你，因為我嗰陣時小學嗰個咧，我係直頭係 hardcore 嘅 materials，冇咪就係屋企有一啲hardcore level。嗱，我哋點樣分 hardcore 同 softcore 咧？冇大。我嘅 definition 咧就係 softcore 咧係冇插入式嘅性行為嘅。哦。即係所有嗰啲純粹裸露跟住抄嘢嗰啲咧，對我嚟講就係 soft 啦。咁hardcore 嘅嘢就係你會見到有插入嘅嘢，就對我嚟講就係叫 hardcore 啦。咁我嗰陣時係揾到一啲係直頭係外國人，即係白人啊！我意思係嘅西方嘅一啲嘅成人片。咁你知西方成人片係好 explicit 噶嘛？唔知。但係而家全部都有可以 explicit。呢個係咪以前嘅 VCD、DVD 定係咩啊？我哋定係 LD 啊？我哋 LD 啊 ，literally 有 LD 呢樣嘢，定係帶 VHS 係咯。你咁樣呢個年齡暴露系列，但係啦，我哋唔緊要啦。做咩啫？唔講得嘅咩呢個？冇嘢啊，41歲咯。我21歲，係你繼續。係咯，咁跟住咧有咩感覺咧？點解你自己抄到，跟住你自己擺入去，自己擺入去，即係你係 intent。等陣先，你抄到嘅時候係上面係有啲咩樣喺度噶？已經好明顯係成人片噶啦。所以你係刻意因為見到成人片而擺入去撳 play 嘅。唔係首先咧，我想講咧，我係獨生子先啦。即係其實我屋企係冇嘢做噶，你明唔明？功課咯，係咯，咪就溫書。好明顯冇做過啦。你讀名校噶嘛？唔好講，唔好呢個時候唔好講，即刻唔好爆自己邊間，仲要唔係啊？係啦，全部都係名校嘅呢度。咁啊，唔係咁我咩都會想睇，咁但係當然呢個都會有興趣。但係我嗰陣時係細到一個地步，其實我唔知 sex 係點樣做噶。正常係會唔知。係啊，因為你幾多歲啊？你幾多歲嗰陣時？我唔記得啦。咁小學到一個，咁所以你總之見到一啲裸露嘅人，你就知道啊，應該就係同呢一堆嘢有啲關係噶。等我插入去撳 play 睇下有啲咩見到啦。其實我冇諗咁多，我純粹見到咧，我就插入去睇下咯。跟住我就見到一個插入式嘅性行為。其實嗰陣時我係唔知道，咁你又諗下有幾衝擊？因為其實你嗰陣時係未學識原來 sex 係咁樣發生嘅。咁樣咯，咁但係我已經睇到一個 hardcore 冇格仔嘅 close up 嘅一個。咁你睇咗幾耐？我諗我第一次好快睇完。你有冇生理反應？冇，因為其實我唔知咩事。我明 ，OK，你明啊嘛？我明。即係我哋頭唔知原來係咁樣做嘅時候，我其實俾唔到生理反應自己咯。但係後來再睇下我就知啦，或者可能已經大個咗。哦，咁但係到你有生理反應係幾多歲啊？我唔記得喎，我係真係可能嗰啲6年班小一嗰啲啊，即係啲 friend 開始有講啦，咁樣都唔係啊，都係自己睇咯。唔係你去到嗰個年紀咧，你就算睇咩都有反應噶啦。我明，係啊，即係報紙嗰啲 image。喂，到你啦，你未講完啊？哦，OK，冇啊，同埋我都未講，因為我哋個表姐啦，佢咧就我唔知點解。我唔知點解屋企又有啊，唔緊要佢唔會聽呢個 podcast。我即刻會 send 俾佢聽。我哋一齊，你總之我哋同舅父同其中一個舅父咧係同幾個舅父都係住喺同一層嘅。咁但係嗰個舅父咧就係連埋我哋個單位咁樣
喺另外一邊住嘅。咁我哋就唔知點解會揾到一個，其實我哋到當時都仲未知道呢嚿嘢係 belong to 未邊咩人嚟，係一個 LD 嚟嘅。咁我個表姐咧就插咗入去想睇。咁我咧嗰陣時真係好細個，真係幼稚園，我真係唔係吹水，我係嗰啲係有劇情嗰啲日本嗰啲，日本嘅係啊，我係啊，以前佢記得哋有一紮嗰啲噶，有劇情嘅，但係你話有冇插入式？我相信係有嘅，但係因為佢有劇情，可能佢you know 有10分鐘係劇情，跟住之後就咁。但係當時我咁細個，我係真係唔知發生乜事嘅，我亦都覺得好怪嘅呢件事，但係。好慘咯！我就係有一個表姐咁樣無啦啦逼咗我同佢睇。攞咗你嘅第一次。嗰啲表姐係大你幾多？我個年齡啊，我個年齡係啊。咁所以我係有少少恐懼嘅，對於呢樣嘢，即唔係咁 positive 嘅。我亦都唔係想睇嘅。即係個經驗係 traumatic 嘅，即係有創傷嘅。少少咯。咁跟住第二次就係佢俾我睇噶啦，係咩？係啦，係一個帶嚟嘅 VHS， 係咪任達華嗰啲啊？好似有，你記唔記得啊？嗰個叫做咩啊？畫畫賣自己畫嗰個而家溫碧霞係啊，葉溫碧霞同埋咪有個胸好大嗰個叫咩葉？我淨係記得係一個嗰時我可能大多幾歲啦，即係我估小學嘅啫都係。跟住我記得係一個沖涼嘅 scene，跟住佢喺度磨個地。喺度摸個地，唔係磨，即係用個身摸個地，摸個地咁樣，好恐怖啊 ！OK，佢而家要賴我 traumatize 啦。但係我記得，總之我唔記得 exactly 幾時，但係我睇嘅一定係嗰啲 LD 嚟嘅，就係但係有故事嘅，有故事性嘅，即係應該係一套戲嚟嘅。咩國家？可能港產片啊，即係應該係嗰啲任達華。咁但係港產片係帶嚟㗎，但係港產片唔會 hardcore 嘅，港產片 hardcore，但係都好唔係都係三級片嚟㗎。所以我話佢話喺個沖涼房度好多泡泡，跟住佢喺度磨個地。啲泡泡成日都係泡泡，磨個地係冇 sex 㗎，你明唔明啊？好多 bubbles，好多 bubbles，但係好淫嘅意識啦，係啦。OK，咁所以係唔係特別好嘅？但係可能太細個，真係唔適合。OK，當時咁我覺得我勁啲啦。唔係，咁因為我小學嗰啲已經係 hardcore，已經睇 hardcore 啦嘛。好恐怖。OK，第二個。唔係咁呢個意外嚟嘅，係咯，即係好而家，我希望大家唔好覺都唔係意外咯。你自己即係所以咧，即係做父母嗰啲就將呢啲，好彩而家唔係大咯。唔係，但係去到中學咧，就去咗中學就係有上網睇過咯。你有網嘅年代就基本上，我覺得 universally 所有小朋友都會睇過噶啦。哦，咁我上網睇我呢個好大個之後先識佢。係咁，因為我哋兩個都係大個。我哋老唔係，但係我就中學嘅時候就有睇過。佢又早啲。我仲係要 modem，等好耐。但係我記得咧，嗰陣時我哋細個咧睇 Desperate Housewives 啦，跟住你有冇睇過？我有睇過，我冇睇喎。我咯，跟住我阿媽係覺得，哇！你做乜睇鹹片？我話嚇，等先，呢啲係歐美劇集嘅，經常即係譬如 Sex and the City 咁樣，即係歐美劇集。點解係鹹片啊？我因為好成有 sex scenes 㗎，係啊，即係我就都會覺得有啲尷尬咁樣。But anyway，好啊。OK，下一個問題，咁第一次即係破處嘅。或者失敗破處，中學嘅女朋友咯。哦，係啊。點解完咗啦？你知你邊啊？我想問啊，等先，你係呢個女朋友係你拍咗幾耐？同埋第幾個女朋友？嗰陣時係 stable 嘅，唔係我第一個女朋友。咁即係話第一個女朋友係冇性行為咯。啱啱夠稱嘅年代，嗱，我唔係為咗驚咩嘢而講，因為如果係唔夠稱嘅，大家都唔夠稱嘅啫嘛。但係我的而且確係 for some reason 嗰陣時真係等到夠稱先有啲嘅第一次呢個性行為。咁喺邊度？喺屋企咯。邊個屋企？我屋企咯。有冇人喺屋企？成張個咪落去。我驚你有補充啊嘛。冇啊，冇啊。有冇人喺屋企？我間房冇啦。你講真㗎？咁唔通我間房有人睇住咩？唔係啊，真係出邊有人嘅。出邊有人，我咁唔係而家係咪要講埋我屋企嘅 layout？唔係即係我可以有我屋企係我喺屋企可以有一個自己嘅private 嘅空間嘅。
咁你可以好細聲噶嘛？咁你唔驚嘅咩？其實都冇話驚唔驚，你諗得唔多噶啦，唔諗唔係，但係你嗰陣時有冇 research 過係咁樣嘅？即係你有冇擇日？我小學已經 OK，你有冇擇日去諗住我呢一日我就係會做呢樣嘢噶？你係咪逐漸咁樣去進一步？即係等佢16歲生日咁啊？唔係啊，即係第一次就係摸呢度，第二次就係摸嗰度，第三次你明唔明啊？冇啊，因為你之前已經 make out 過噶啦嘛。咁 make out 係即係錫同埋摸胸同埋 pat pat 咁樣。係啊，抄下嘢咯。咁但係抄埋噶，即係其實你嗰個 penetrate 其實只不過係你未做嗰 part 啫嘛。其實都幾緊張喎，第一次。緊㗎，緊㗎。但係個女仔都係第一次啦，係嘛？應該係嘅，因為同學嚟嘅，唔係 miss 嚟嘅，所以。我其實想問佢呢個問題，有冇試過同啲 miss 有啲？冇。有冇暗戀 miss 啊？你暗戀 miss 呢個係人都有㗎啦，係嘛？唔係㗎，我哋學校特登請啲好唔 appealing。喂，但係你唔知我哋學校嗰陣時有嗰個一個學生同一個老師啊？我唔記得咗。兩個女仔嚟㗎，係真㗎。但我想講，其實咧學校呢啲其實真係經常發生㗎。係咁係你咧，家姐？我啊，best time。同埋唔係我夠稱嘅中。點解淨係講夠唔夠稱？sorry，我想講18歲咯，應該係。佢同嗰個我好中意嗰陣時，好中意嗰個 H 字頭，嗰個 H 字頭嗰個渣男，係咪渣男？佢唔係渣男，賤男係咩叫渣男 ？Actually，sorry，渣男即係賤男。但係算啦，唔關事，唔關事，因為佢移情別戀都唔係嘅，唔係算啦。即係係咯咁咯。係咪去咗旅行嘅時候？好似唔係。我哋一齊瞓噶，唔係，唔使驚，唔係3P，係咪一張床㗎？你哋 share，即係嗰一格嚟㗎啦。feel 到有人喺度熬咁樣咯。阿妹你唔緊要，你眯埋眼，眯埋眼咯咁樣。唔係啊，幾肯定我試過有我哋3個人瞓喺同一張床，當然我相信佢哋冇啊，但係真係有試過3個人瞓喺同一張床。我唔記得喎，真係有。佢成日點解會自己作啲？我冇可以咁樣可以有異性嘅 sleep over 嘅咩？唔係 sleep over，即係日頭啊。哦，咁點解你唔走啊？中意咁啊？唔知可能。咁你個第一次係順唔順利啊？好似有啲唔係好舒服噶啦，係同埋嗰陣時我點解揾你係因為你知我哋通常側跟全部都係得女人啊嘛，我哋要揾一個男人嘅聲音。咁你個第一次順唔順利啊？我嘅第一次順利嘅，應該我記得。幾耐啊？但你識唔識得去？譬如我話 lubricate 下佢啊，咁即係你明唔明？其實好多女仔嘅第一次就係可能覺得好慘，哇有啲痛啊，跟住好緊張，唔知做乜事。原來 lubrication 咁緊要啊！你明唔明 foreplay 咁緊要？即係你點會識呢啲嘢啫？你就係覺得哦，you know。我覺得個分別係因為嗰陣時對我嚟講嗰個 partner 係已經之前係已經有 make out 㗎啦。哦，唔係咁佢都係第一次嘅。但係即係我意思係其實我哋已經做咗啲科，以前已經做 foreplay，只不過我哋冇得 finish 嘛。大套識咁大套又好易啫，你教嗰陣時都有真係係咁以後。你阿爸同埋你阿媽有冇教你啲嘢？冇。係啦，我哋呢個年代應該連學校都冇教啊 ，actually 係啊。可能敗咗，我係咁以後講下咯。唔係，但係先咁我不如問你啊，你第一次係咪 safe sex？係啊，係嘅，都有呢個意識嘅，係嘅。咁都叻嘅，我都記得有嘅。唔係學校講嘅呢樣嘢就應該，即係我諗用套就同埋即係嗰啲啊，你唔用我點點啊，咁呢啲即係應該呢個知識係有嘅，係啦，嗰啲咯。咁知識同做係兩樣嘢㗎嘛。咁啊係，咁應該冇被 pressure 嘅，應該係當時。我好純情㗎咋。係。OK。點啊？即係你冇啊嘛？你未，你仲未。仲係處女嚟嘅，OK。我唔知佢呢個佢做呢個 comment 係咩意思？介紹翻啲啊，因為中學嘅時候咧，可能都有同嗰啲 ex 同一張床度瞓，但係完全冇事發生過噶。係講緊即係佢哋又冇 pressure 嚟嘅，冇噶。跟住之後係咯，好純情咯。跟住去到大學，我估即係大學2年級先至，我唔記得
即係總之係已經大學2年級先至試過第一次，而個第一次都幾唔好噶咯，因為都係佢嘅第一次。我覺得係有關係，即係如果個男仔都即係兩個都係第一次咧，就可以係好差。跟住我仲記得我嗰陣時好驚啦，跟住之後我仲要食咗 Plan B 咯。哦，都係噶，我細個都驚啲嘅，即係我都試過係即係明明都冇乜事咁，但係可能甩咗出嚟啊，或者點樣嗰啲，都專登要走去好驚青咁樣咯。係啊，咁都好合理嘅驚。係啊，因為其實但係其實呢一個咁樣嘅 experience 係會 taint 咗個 experience 嘅，即係會令到個 experience 冇咁好，因為如果每次都好緊張或者好驚，咁其實係噶變咗唔愉快咯。咁你講你話你兩個唔好啦，咁但係你喺你第一次之前，你哋有冇一啲親密嘅行為啊？哇，完全唔記得啦而家。即係因為對我嚟講，嗰啲都係 practice 嚟。咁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其實你 penetrate 只係 penetrate 一個嗰個動作啫嘛。當然啦，你第一次都會有障礙啦。但係其實你其他嘢你之前可以夾咗先噶嘛。係咯，其實咁所以啲 teenagers 有即係啲佢哋有邊個會可以同佢哋分享呢啲信息咧？咁而家好多，等先，你講完，但係你講完你嗰個 experience 未㗎？冇啊，咪就係好驚，跟住之後就兩個都驚啦，我估兩個都驚，跟住之後好快就完咗，仲要食 Plan B。你諗下成件事係好惡劣嘅，係一個噩夢咁樣。好似你食 Plan B 係因為你覺得做咗安全措施都唔安全，定係你冇做安全措施先？好似甩咗。OK，所以你就 Plan B 啦。OK。咁之後你哋仲有一齊嘅？係啊。咁有冇 improve 之後？哇，唔記得，或者選擇性唔記得。OK， 好啦，我而家直上十，點解搞到好 traumatized？我諗翻呢個人，唔係啊，係好恐怖啊，太多恐怖情人，因為 OK，哇，咁呢個又唔同喎，因為我唔知喎，因為我以為你話嗰一次恐怖咗，我唔知原來佢係人恐怖。咩？佢話太多恐怖情人。OK，我下次你可以做一個恐怖情人嘅。我下次想，不如你嚟我度講啦呢個。唔係啊，佢嗰啲係真係喎，好癲個追到佢癲咗。唔係啊，又唔係中意到我癲咗，係有啲行為上嘅，即係好 toxic 嘅，都係 possessive。OK， 好啦，咁唔好講啦。係 OK， 唔好講啦。好你睇唔睇 porn 噶？我睇唔睇 porn？ 係啊。我如果話唔睇會唔會好奇怪？我唔睇喎，我淨係睇我淨係睇嗰啲動物嗰啲。sorry， 係啊，睇啊。咁你睇啲咩類型啊？你上一次睇係咪就係琴日啊？我其實就係想你係用電話睇定係電腦睇定係電視睇啊？定係喺個腦裏邊睇啊？我用唔係我哋可能因為我哋都係呢個 pre 上網年代出世嘅人咧，我係老土噶，我係唔 stream。你買碟嘅？不如啊，你而家唔 stream 噶嘛？我會 stream，但係咧我係會 prefer 我可以唔使 load 嘅片咯。點解？哦，咁喺邊度睇啊？所以你 download 咗先，你 illegally download 咗。我唔好，我唔係咁都呢個世界都好多legal 嘅方法 download 嘢嘅。喺邊啊？我再分享俾你啊！冇話而家講啦。好啦，我就係識嗰啲 RedTube 同埋可唔可以講啲 Pornhub 嗰啲嘅？咁而家 OnlyFans 都得咯。但係 OnlyFans 可唔可以就咁？其實我想講係，即係我冇用過呢個噶。你想問咩 ？OnlyFans 係咪要log in 咁樣噶？要 subscribe 咯。通常有啲值得睇嘅都要俾錢嘅。咁當然都有啲免費啦。咁你咧？你有冇？我有一啲我有俾錢嘅。唔係，即係你自己有冇？我自己冇拍啊！你意思係？係啊。唔係，我想問我同邊個拍？唔係OnlyFans係可以 live 㗎，定係點樣㗎？即係咪都可以 live 咁樣㗎？好似 OnlyFans 好似係唔死，我唔知。我突然間而家好似得㗎，而家好似得㗎。諗到好笑，如果我哋3個有一個 OnlyFans account，唔知喺度拍啲乜嘢？咁你要有人俾錢喎，你要有啲好 explicit 嘅，啲人先會俾㗎。你知 OnlyFans 啲人
啲 OnlyFans 都幾嘅 podcast 可以嘅。哦，我以前咧好中意睇一個即係 Naked News 咯。我冇唔識喎。即係佢有嗰啲主播係全部唔着衫，或者好笑嘅，佢一路講嘅時候一路除咯。所以其實唔係真係咁鹹濕嘅，係 funny，但都鹹濕。咁嗰個係唔鹹濕，因為你除衫啫嘛，你唔係。即係佢想講佢中意睇啲咁係邊度搞笑睇啊？你個 Naked News？好舊㗎啦，以前上網睇。OK，我 share 下我中意睇啲咩 point 係咧，俾我睇。跟同埋我中意嗰啲好有情節嗰啲嘅，即係咧，即係有個郵差叔叔嚟通渠佬。即係叮當，跟住你有個 parcel。但唔係，但係我想問下，你有冇一個 standard on 嗰個男人啦？即係 I assume 個 pizza delivery 或者嗰個係有啲乜嘢？即係唔好，即係要少少靚仔啦。咁最好就唔肥，唔肥，唔係即係 fit 唔係 fit。咁同埋個女仔都要即係最好靚地咁樣咯。但係好難噶喎。跟住咧，我睇完呢啲 point 嘅有故事嘅情節，我就會想即係逼我個即係我老，即係我就會想還翻嗰個 role 咁，但係佢成日都唔想，成日都唔睬。咁你就要準備嗰啲送 pizza 嘅 costume 俾老公。咁你直情改做 Food Panda 咯。sorry， 我唔係唔應該。你應該用執咗嗰間，即係撤出咗嗰間 delivery。咩冇所謂㗎？而家你冇所謂㗎，幫我賣廣告都冇人 sponsor。黃色嗰間都得嘅。咁你咧，你中意睇咩 point？其實我其實就係想講呢，因為我最近咧識咗一班專喺 IG 度分享 AV 嘅內容嘅朋友嘅，即係一個咧就係社長就係用 AV 嚟教日文嘅，咁另一啲都係可能介紹下 AV 女優啊咁樣嗰啲啦。跟住我就係用 AV 嚟教日文，係啦，我分享俾你啊，係啊，咁但係個重點就係我發覺原來咧香港好多朋友咧都係中意睇翻亞洲人樣咯。哦，佢唔係因為佢老公唔係亞洲人，係啦，係啦。嗱，我唔知你啊，陣間再問翻你。但係我意思就係話，我真係有其中一個，我唔爆邊個啦。其中一個咧，佢直頭係完全唔會睇外國人，跟住佢直頭連 mix 都唔睇咯。跟住我咁，但係你知有啲 mix 水好靚噶嘛？有陣時有啲即係我哋係啦，即係甚至係 porn performer 都有噶嘛。咁但係佢就話佢完全唔睇嘅，佢跟住即係我哋喺度有呢個討論咯。其實呢樣嘢係唔係 racist 咯？咁唔係覺得 more relevant 唔係咁講真，我哋啱啱做咗嗰個 episode on GL， 點解泰嗰啲 GL 咁多人睇，或者咁多香港人會睇，係因為 at least 佢唔係即係 the L word 或者一啲外國樣嘅人咯，即係一啲 Asian 樣嘅人咯。係啊，係咯。即係，但係我個意思就係，即係香港可能但係大家又多日本嘅嘢睇啊，或者點樣咁，所以大家即係有啲人真係會選擇淨係睇某一啲race，即係種族嘅，或者係淨係睇某啲劇情啦嚇。咁但係其實我發覺我真係咩都睇，有冇嘢係咩膚色都 OK。你咁樣講好難噶，咁你好多變態嘢噶嘛，係咯。其實咧，我有個問題，即係咧有啲咪可以揀 category 嘅。咁有時我睇，即係我有時睇咗，我純粹真係好奇，我就睇我有咩 cat 咁樣。咁其中一個係 pregnant，咁佢真係啊。咁我就即係當時我 pregnant 啦，即係 by the way pregnant 嘅時候，唔知點解好 horny 嘅個人好怪 ，OK 啲 hormones。咁但係我諗緊佢係咪再 pregnant 咧？我唔知，跟住有少少 disturbing actually 呢件事。雖然我唔應該覺得 disturbing，但係我就可能覺得咁其實又應該冇乜嘢我諗，因為咁佢本身都係一個 AV performer 嚟噶嘛，咁佢有咗啫，咁佢咪繼續即係去做呢件事咯。幾好啊，幾公平啊！佢冇因為 pregnancy 而令到佢失去咗工作嘅機會啊。你自己都話你 pregnant 嘅時候 horny 啦，咁所以仲好啦，係咪 satisfy 咗？唔係咁，我覺得佢唔係為咗 satisfaction 嘅，但係我覺得容易，我覺得有嘅，因為如果你問我咧，我會覺得如果你好難辦嘅呢樣嘢，好難辦啊，係咯 pregnant 啊嘛，係啊，唔係同埋佢我跟住撳咗去睇，咁佢真係
好真實，好明顯係 pregnant，唔係假，係真好明顯係真係 pregnant 嘅。咁跟住引申到我其實呢個話題我唔知 Eric 唔緊要，我照講啦。咁因為我有聽過另一集係訪問啲女優男優咁，跟住你有問佢哋啲感情生活啦，但係唔知道我聽完成集都唔係太聽到佢講翻自己感情生活，即係我相信for 呢一種 for 佢哋 performer 會唔會有啲？即係會唔會喺揾自己嘅另一半度有一啲難度啊？會唔會 stuck 咗喺嗰個圈子入面啊？或者佢嘅伴侶會唔會即係呢個係咪唔好而家講啊？但係其實我都我好 interested in 呢樣嘢咁樣。唔係唔好而家講係好難，即係三言兩語講到咯。跟住我覺得佢有佢嘅 challenge 嘅，因為你始終 sex 都係你嘅關係嘅一部分嚟嘅。係啊係。咁但係即係對，又或者可能佢哋都可能都要揾翻一啲好理解佢呢個方面工作。咁但係好正常，即係你好似你平時拍拖，你都揾翻一啲你會理解你嘅生活嘅人咁解啫。咁我覺得無可厚非嘅。你咧？你睇咩啊？我中意睇女仔咯，但係好難，我覺得即係你會撳 lesbians 嗰種。但係我想講 lesbian 嘅 porn 係 not made for lesbians。係，所以其實佢頭先你問佢咧，中意男人咯。即係男人拍嘅咯，係啊，唔係，所以其實你頭先問佢咧，中意睇嗰啲男人點樣樣咧，佢話好難咧，其實都真係難嘅，因為對我哋即係拍俾男人睇嗰啲 porn 咧，其實嗰啲男人其實唔需要太正嘅啫嘛。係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最緊要係係啊係啊，唔係同埋有陣時好怪，即係成日都突然間有啲好老嘅男人。要同一個唔老嘅女人，跟住之後唔係冇問題嘅，即我明白有陣時個劇情需要，但我覺得我而家開始覺得唔係劇情需要，係純粹好多老嘅男人喺呢個係啦，係喺呢一個or even like 願意去做呢一樣嘢，即係可能易啲去請一個老啲嘅男人 versus 一個又 fit 又後生，定唔係啊？唔係。我嗱呢個咧真係要留意翻，齋講唔做嚟緊會講 AV 嘅。但係我想講，其實係啲男人係中意睇啲嘢㗎，即係譬如即係醜樣嘅男人，醜樣啦，或者譬如我哋日本好出名一個叫吉川卓啊嘛。咁其實係一個肥嘅，其實佢唔係真係好肥嘅啫，但係佢係一個即係你睇落一啲都唔係 appealing嘅一個大叔嘅猥瑣樣。唔係我知，因為我見到好多呢啲男人都唔係好係啊係啊。咁但係點解咧？係咪因為男人有 ego 噶嘛 ？No， 因為第一啦，即係唔係個個男人特想睇個好靚仔、好大隻噶啦，可能有少少 ego 問題啦。第二就係你有嗰個反差，即係即係咁跟住個女主角就超級 hot 咁樣啊。係啦，即係你所以如果唔係點解啲人中意睇？可能有陣時中意睇啲 rough 啲嘅 sex 啊，或者中意睇甚至係一啲 rape fantasy 啊咁樣。點解咧？就係因為有嗰個反差啊嘛。咁甚至係好肥嘅，有一個係好大隻、好大件㗎。咁即係黑人就係你嗰個可能體型啊。對比起嗰個日本嘅女演員，其實差好遠啊！佢尤其是佢專登再揾個再細粒啲嘅咯，即係嗰啲。咁你個膚色又好大分別嘅時候，個 contrast 嗰啲人係令到人有啲人係中意睇呢啲嘅，所以嗰啲人就唔係嗰啲就唔係拍俾你睇咯。但我都有陣時中意睇啲比較 aggressive 啲，aggressive 啲或者 public 或者 rape fantasy 咯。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嘅，因為就係你就係可以啲地方睇啫嘛。係啊，係咯，即係你平時唔會。但係我亦都好想睇一啲好 soft core 嘅 lesbian porn 咯。但係我就唔知喺我喺邊度揾，因為我都對於嗰兩個女主角嘅 chemistry 或者佢哋嘅樣，我都有要求。即係第一，我係唔中意假胸嘅。係啦，即係我又唔中意個樣假嘅。即係呢兩樣嘢我都係覺得唔得嘅，我又唔中意個胸太大嘅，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想要一啲正常人，但係靚靚地嘅，但係佢哋兩個又唔係
即係有啲係要有啲個人特色嘅，唔好兩個都係，你明唔明啊？所以好難咯。咁你睇 L word 咩？咁你睇翻 L word 嗰啲咪得咯？咁你冇阿黑嗰個嘢睇啊嘛，係咯。你要你需要好 explicit。唔係啊，咁佢要睇 porn 喎，佢唔係睇 drama 喎。即係要睇10個鐘頭 drama for 1分鐘嘅。我你想唔係要 build up 到係唔係，但係你明唔明？即係我會覺得我係想要啲 gentle 嘅 soft core porn，但係又要嗰件事係 believable 咯，而唔係拍俾男人睇咯。而呢個係好難咯。我明，但有係啲優美啲嘅 porn 㗎。呢個係我個 X 介紹，所以佢叫做咩 XX Art，即係總之有啲係拍得靚啲㗎嘛。有啲 studio 係比較 artistic，係 artistic 啲咯。但係個選角都好緊要，同時間，所以我而家咧又會有睇過嗰啲係漫畫咯，即係sorry 嗰啲叫做咩？係咯，漫畫咯，漫畫即係啲 Yuri 咯，又未去到 hentai 嘅，即係好 soft 嘅，係有劇情，但係又會有啲性愛情節。因為唔係，但我最近咧睇咗本 romantic novel，我都好 satisfied。哇！我以前細個都好中意睇嗰啲咧，即係我唔需要咁 explicit，唔係需要我而家又唔知掂去邊度，又摸去邊度，唔使。即係我覺得都佢淨係形容少少，我覺得哇仲正過睇 porn 啊咁樣。即係可以睇 Twilight 都睇到冚咁。唔係啊！你冇睇過嗰啲啊？即係真係成本嘢，即係其實嗰本書就係一本鹹嘅係咪真係言情小説啊？我唔知，但係有形容。係插入係有形容除衫，係有形容胸，係有形容。我媽咪完全唔知嗰啲，係唔知因為我哋睇書做乜咧？佢俾錢買嚟，完全唔知啦。嗰啲英文定中文？英文。同埋通常啲封面就係有兩個人咁樣，係啊，喺個船度，有啲頭髮咁樣噶嘛。OK，即係 Titanic 咁樣。OK，你有冇睇過？通常嗰啲主題係冇啲古代啲嘅，即係可能係一個船嘅嘅 captain， 同埋有個女人就有一個好浪漫激情嘅喺個船度嘅嘢咁樣。OK，咁你記憶之中最好睇嘅係咩劇情？唔記得咯，全部都係千篇一律，千篇一律又冇乜創意，唔記得啦。唔係咁，所以我哋咪成日都講，其實人最大嘅性器官係個腦啊嘛。係，所以其實你最緊要就係令到你有嗰個幻想啊嘛。咁但係當然啦，而家係 spoil 咗，因為而家大家都有片睇啦，細個已經，即係你而家叫啲僆仔睇 porn 睇嗰啲，你揦嘢啦。但係以前我哋，但係我覺得文字係最浪漫，我覺得文字係最浪漫。咁睇下你嗰一刻要求啲咩咯？有啲人淨係為咗嗰個 release 啫嘛。That's true。你有冇睇過香港本地嘅 AV？因為你有訪問過。有咁，所以嗰啲唔可以叫 AV 咯，嗰啲叫做即係嗰啲叫自媒體咯。咁有冇睇過？有，咁我要訪問佢哋噶嘛，我梗係有睇過啦。咁係點樣噶？咁冇噶，啲製作咪粗糙啲咯，自己拍噶咯，好明顯，咁冇嘢噶。同埋香港好大部分係遮樣咯。香港會露樣嘅成人片嘅製作者係寥寥可數。明白。但係你譬如接觸呢啲話題嘅時候，會唔會令到你諗起，如果有一個機會，你會唔會想拍？呢個唔係想唔想嘅問題，你都要有條件噶嘛，都唔係咁容易嘅。即係佢嚇，係即係你知我去拍人或者我去製作。唔係，我自己去唔會咯，係咯，我唔會，唔會咯。我就咩嘅，唔係淨係條唔條件啲問題，你都要想咁做。唔係，所以咪問佢。你想之餘，你仲要，其實好難㗎。我都有啲男優，即係訪問啲男優，其實佢哋都有講嘅。其實嗰樣嘢係好。即係你要，即係都有少少天生，或者你要好有條件。你即係你諗下，你要隨時要硬可以硬，隨時要射可以射。即係你咩 circumstances 你都要完成到嗰樣嘢。咁同埋對方亦都唔係專登為咗 please 你嘅，佢其實係為咗個鏡頭好睇嘅。即係其實所有嘢其實唔係容易咯。喂，我突然間醒起一個問題。頭先我哋咪講過第一次性愛嘅，咁你個 partner 有冇高潮啊？我諗第一次冇啩，你第一次有冇？梗係冇啦，冇啦，梗係係咯。好多
多年後先知係咩一回事，咩係高潮？好慘啊！唔係，但係而家嘅女性希望係會諗多啲呢樣嘢嘅，亦都多啲資訊去教導佢哋，其實係緊要嘅呢樣。但係當時嘅你有冇諗話需要想另外一半達到一個乜嘢嘅？咁都係想 please 對方嘅，因為都唔係呢個都唔係一個交易嚟噶嘛，亦都唔係一個 casual 噶嘛，咁都想嘅。但係你問我記唔記得有冇呢個 skill set orgasm？我唔知喎，真係唔知喎。唔知咩係咩？我問佢有冇一個 skill set？因為我覺得除咗 skill set 之外咧，我覺得係你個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咧，其實人同人之間係有 sexual compatibility 嘅。哦，咁係有啊。可唔可以翻譯啊？性愛配合到哦，係好係啦。咁同埋喂，咁同埋其實係個身體個構造都有關係噶嘛，即係佢幾彎，你幾深，你幾淺，即係 you know 咁係咯，所以絕對係 relevant 嘅。不過我相信，就算你本身 physically 或者 biologically 唔係好配合，你都可以用啲工具幫你嘅。係嘅。咁有啲乜嘢方法或者工具係最 effective for 我不如 for 你嘅 partner 可以達到呢個高潮？我覺得我唔同 partner 有唔同咁，但係我覺得我不如問翻你啊，你覺得你最容易達到嗰個位係譬如係vaginal 嘅，定係唔需要啊？定係點樣啊？你認唔形容到？咁一定係 clitoral。係啊，同埋可以唔係㗎？可以，咁你 penetration 都得㗎。呢個唔係好。同埋我覺得幻想再加clitoral，同埋要個 vibe 係啱。係啊，所以咧我都有諗過呢樣嘢。咁以我記憶之中都係最容易令到對方嘅，其實都係 clitoral。咁尤其是你如果再有嘢去輔助嘅時候，係咪口交啊？口交都唔係個我可以。口交咪即都係 clitoral。咁但係口交同埋胎或者手係唔同噶嘛？係啊，唔係咁你胎就基本上即係嗰個成功率再高啲咯。但我覺得胎有陣時係太 intense，係啊，我唔得噶。係咁你都係要教翻咯。唔係，其實我反而覺得唔係，所以我話睇人咯。即係我試過有 partner 佢係penetration 佢都容易到嘅。咁但係我有少少覺得係我哋所謂 compatible 咯，即係 G spot 係啊，即係我可能咁啱 for some reason 我個構造或者我同佢做嗰個方法係會 hit 到佢，又或者當然其實同你嘅感情都有關係啦。可能佢好喜歡我，譬如咁樣啦，或者其實唔係，可能唔關事噶嚇。咁但係真係我覺得都有啲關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你撇除呢啲嘢，咁的而且確係即係好似頭先咁講 clitoral 嘅係會。即係對我嚟講會容易掌握啲啊嘛，其實好簡單，即係講得好簡單就係去出邊噶嘛，因為但係其實係咯，不過都係難，其實我覺得咁都唔係成日都要最緊要係呢樣嘢嘅，即係 it's nice to have 唔使係咯。但係我想問下啦，嗱，作為一個直男，你係咪直男啊？應該係嘅，唔係我覺得呢啲好 fluid 嘅，但係係作為一個男人純直男。OK， 你話 fluid 啊嘛，咁我唔講直男啦。作為一個男人啦，咁你每次性交嘅時候，會唔會都係想達到高潮先？坦白講，你自己，我覺得係嘅，但係呢個重要性係開始年紀越嚟越大，會開始減咯。咁即係點？咁即係點？即係我都係想，即係都係想 finish 嘅，但係冇以前咁執着要 finish。但係我想問下。如果你未 finish，會好辛苦，你 halfway there 係一個咩感覺咧？所以我咪話，我覺得以前會辛苦啲咯。係咪叫咩 blue balls 啊？好似係會點嘅？得縮翻入去。其實冇嘢嘅，你過咗，其實你過唔係，其實講真，你過咗嗰一段你就冇噶啦。咩過咗嗰段就冇？即係你過咗嗰個興奮嘅狀態，你咪冇事咯。咁即係點啊？即係去到中途停咗，咁你就硬去。頂住一個興奮嘅狀態
for 一段時間。係咁，你終有一日，如果你唔理佢，你都係會。咁你可以自己 masturbate 㗎嘛？你可以自己 masturbate。所以我咪話就覺得，我覺得我如果係以前嘅話，我就會一定可能會好想 finish。但係我覺得而家年紀大咗咧，其實你真係咪真係屌，真係好 sad 啊！你講呢個，但係你始終你個 drive 都真係少咗，又或者你都。你根本你嗰個 sustain 嗰個能力都冇以前咁勁嘅時候，其實你係容易啲 skip 呢樣嘢咯。但係你會唔會有個 pressure 去要 finish 咧？即係如果你有個 partner 嘅時候，即係你而家可能講緊一啲自己嘅 private alone time 啦，係咪？但係如果你有個 partner，你會唔會唔同咧？不如咁講啦，嗱，如果 private alone time 就梗係 finish 啦。因為 private alone 啲乜嘢，你容易啲自己 control。你會唔會啊 ？private 個分攤，你會唔會 finish 啊？你講啊，繼續。我會咯。佢又唔答你啲問題啦。咁但係唔逼佢，唔好逼佢。係咁，但係嗱，我幾保護你。跟住但係如果係同人哋嘅時候，我覺得個 circumstance 實在太多 circumstances。係，即係可能對方咩狀態咧？突然間急尿。係啦，或者急屎。係啊。唔係，同埋我都覺得，真係有去突然間去廁所。突然間老細打嚟。我仲以為佢冇話俾我聽咩事，我跟住佢隔咗一陣之後翻嚟，我問你其實你做咩？我去廁所咯。Anyway， 咁但係我覺得係而家即係可能而家真係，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腦或者即係身體問題嘅，係你可能真係對嗰個關係再了解多少少，你亦都冇以前咁追求呢樣嘢嘅時候，你就會了解其實唔一定要咯。咁但係當然啦，咁梗係有就最好啦。你講到好似你有個關係咁嘅而家。咩？即係我話其他，即係當我有嘅時候咯。哦，OK。好啦，咁我就要問你，你嘅最 perfect 嘅 sexual experience 可以係未經歷過都得嘅，即係可以係。可唔可以你哋講先？即係我都唔知點，我都諗。其實我有睇到呢個問題，我都諗咗一陣。哇，好危險嘅 trick question。因為你驚你答唔係你老公啊嘛。咁係我老公。perfect sexual partner 係你老公啊？我 perfect sexual partner 唔係，即係你可以一齊講嘅呢兩樣嘢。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嘅第一個禮拜，佢係個 perfect sexual partner。喂，你知唔知道佢勁安全啊？因為佢老公係唔識聽廣東話，所以佢而家講乜都得㗎。我哋 let's say it once more in English。邊個驗仔翻譯俾你聽，我就會殺咗佢。冇所謂啫，你都話係佢咯。係咯，我都覺得已經好俾面㗎。咁呢個可能唔係嘅，即係第一個禮拜就因為即係好係咯，嗰陣時又即係見到好有新鮮感啊咁樣咯。唔係，我都想講咧，我都覺得係唔係話邊個而係都係嗰個感情嘅邊一個階段咯。你講得啱。即係我係即係譬如多起上嚟係可能真係一晚好多次咁樣。係啊！不過我覺得我而家唔得咯，可能唔知啦。你估得而家得唔得？都可能得係咪啊？你如果係呢啲咁嘅情況下，可能得咯。哦，OK。但係個問題係你以前你會有，所以我咪就係話啦，即係以前你成日都會有一種執着，你會覺得嗰個數量多就係好啊嘛。我而家冇嗰個追求啦嘛。Sorry，我冇講過呢個嘢，係你我咯，唔係我以前咯，即係以前你會覺得用數幾多次嚟，即係好威咁啊！我啊執咗幾多劑？啲男人真係，啲男人真係即係一晚幾多次？膚淺。咁但係即係而家我就會覺得其實唔係個次數嘅重要，係你個 quality，即係 quality 唔係 quantity 咯。咁你話我你頭先問呢個問題，即係最咩話？我係最好 perfect 嘅 sexual experience。咁我覺得就係真係嗰個關係係真係好所謂熱戀期嘅時候，就真係一晚 n 次咁樣咯。即係你明唔明啊？嗰種咧，你半夜起身都要嚟一次嗰啲啊！我明。唔係，我覺得已經過咗啦，係嘛？唔係，但係我覺得你哋兩個都係真係好，你係咪成日講，即係好 vanilla，即係好，即係你哋唔會做啲好過界，唔會話喺飛鵝山嗰度車震，或者唔會，即係你明唔明啊？飛鵝山車震好過界咩？唔係啊，即係你哋而家講嗰啲都好正常，好合理，淨係講一個階段都唔所以你試過嘅？試過。你意思係咪真係因為你覺得其實呢個完全勁唔舒服，因為架車好細，即係完全做完一次覺得哇，完全都唔浪漫，又唔傷架七人車，跟住你明
明明哇，跟住紙巾喺邊，跟住又驚整污糟嗰個 seat，你明唔明知 why？唔係，我覺得咧嗰個唔 vanilla 或者嗰個刺激嘅位唔係來自你喺個車度，而係你係一個隨時會俾人見到或者係一個我哋叫 exhibitionist 啊嘛。即係因為好刺激，你驚有個差人咁樣噶。唔係，即係譬如如果你架車根本喺嗰個位根本都唔會有人見到，或者你根本喺個車房入邊嘅，咁其實你冇咁咪冇意思咯。但係我覺得我會覺得最唔 vanilla 對我嚟講就真係譬如係喺出邊嘅，咁可能譬如啦，我譬如下，即係好似真係殘刺咁樣嗰啲咯。哦，你有冇試過？係咪犯法㗎？你有冇試過？有啊。咁你有邊個未試過？住咗個殘刺啊！唔係啊，等陣先。disclaimer before 啲人鬧我啦嚇，就係一個深夜時分，係一個好難去嘅公園，所以係應該唔會有人無啦啦。我唔怕講喎，我係你阻住咗啲傷。我係唔係我唔首先我出嚟嘅時候我唔見到有人要去啦，因為佢已經去咗。可能係啦，同埋係一個日頭，除非你特登唔鎖門。咁就 consider 啦，係啦，你唔好鎖門，開住道門，係半 OK 半掩咁樣，唔係啊！但係嗰個商場係唔人多，但係我唔係公園嘅，嗰個係一個靚嘅商場。邊個？PP 啦，費事啦。啟德啊嗰啲啊，新開㗎。但係我呢個公園好 considerate 咯，因為真係去唔到，即係你如果坐輪椅係去唔到呢個。但係我又有少少想強調就係，其實你越係咁樣，你越安全就越唔越 vanilla 咯嗰件事。殘次有咩？但我唔等陣先，我覺得好浪漫噶喎，因為呢個公園係喺我屋企附近。哦，我知邊個。上城街。而去呢個公園係好浪漫咯，對我嚟講，你明唔明啊？咁我覺得你呢個係 romantic 嘅路線，而唔係 kink 咯。係啊，我係所有嘢都要好 romantic。但我以為你頭先講緊啲 kink 嘢啊嘛。例如咧？咁我嗰個咪，咁我覺得我咪 kink 啲咯，因為我嗰個殘廁係真係會有人用，同埋係一個好即係白天一個 busy 嘅。咁有冇試過喺飛機啊？冇。好細喎！你講飛機，即係唔係廁所入面啊？唔係廁所，好似好難做到。唔係廁所入邊，即係喺你個位度。唔係啊，但係你坐咩 class？我想問。唔係啊 economy 咯。咁你可以揾啲被遮住 penetration 嘅。我諗抄下嘢有咯。咁唔係咁。家姐就話咁度度都有啦，我買餸嘅時候都有啦。咁佢係咪想咁講？邊個同阿賣菜嗰個？同豬肉佬finger 你突然間。喂呀！咦？佢下次去買餸嘅時候，佢就幻想超級市場係冇。我諗到，我 K 房啊 ，K 房呢啲唔係，但係我唔係喺廁所入邊喎。But that's nothing. Please. OK，你翻入去啦。K 房啊，的士。喂，呢啲大佬你唔係啊嘛？你咪係真係喺 Sogo 出邊。即係 Shibuya 嗰個 K 房都講出口，你 K 房係人都未溝過啦 K 房。唔係喎，我係 penetrative 嘅 sex 喎。哇，咁有冇其他人喺度啊？有人入嚟咯，有服務。Oh no！咁跟住嚇親人啊你？唔係佢嗰陣時佢坐喺我度咯，即係我鮮明烈，我純粹係抱。唔係咁，其實冇乜嘢。唔係啊，但係佢條褲應該係甩咗。唔係咁都算啦，都係你唔使除晒噶嘛。我知啊 ，OK， 講到似我冇試過咁。咁你試過邊個你講啦啫？但係 K 房都係幾 private 嘅 ，set 埋咯。因為嗰啲 K 房隨時有人入嚟，咁巴士咧？巴士唔得。點解？頂多係手咯。係咯，揸緊車啊！我唔揸車，所以我。OK，試過好危險喎。唔係真係即揸，即唔係 hand job 咁樣 blow job 咁樣。冇怕醜，唔講呢啲嘢。但唔得太危險。係開緊定係開緊啦？咪點會刺激啫？所以其實片緊車度隔離。其實大家都中意刺激嘅。
咁邊個唔中意刺激嘅先？我估都有啲人唔中意刺激。咁你覺得你話做呢一個嘅時候係咪真係 enjoy 啲或者興奮啲？係啊，做邊個？刺激嘅嘢咯。哦，係啊，真係好難，比較難忘啲嘅。係咯，我都記得係對方都係話好正咁樣咯。即係有個 rush 啊嘛。但係我就會快啲 finish 咯。我咁梗係諗你都有啲焦慮嘅，OK？即係你好難再仲要搞15分鐘，你唔掂啊呢個。OK，next question。Yeah。你有冇一個 ideal 嘅 sexual partner？咩問咗咧？唔係啊，即係 partner。如果幻想裏邊，其實冇噶喎，我覺得其實大家肯做就得噶咯。即係咧，其實我唔係投訴啊，但係譬如咧，有啲女仔係唔中意 oral 嘅，唔係唔中意幫我 oral， 佢唔中意被 oral。哦，可能佢怕醜啦。咁所以你肯做嘅意思係咩啊？乜嘢都要肯？唔係乜嘢都要肯，但係真係可能會 open to 唔同嘅嘢咯。咁你即係我唔係，當然我唔係話一定要 oral 先至得。咁但係你係就係少咗一樣嘢你可以做啊嘛。係你係咯。所以我覺得唔係佢個人有咩。What are the list? What's the 一個 list of things that 你覺得會組成一個好好嘅一個 adventurous 咁咯？諗係咪？係啊，又或者即係咪 butt sex、vaginal sex？我 butt sex 我又 toys，anal 我又唔係好。你想唔想人哋插你 ？packing 咩啊 ？packing 你有冇 packing 過？咩嚟講？你點樣解釋 packing？係咪你即係個女人帶個點即係你揾嘢，你揾 PEGGING，as if 我串咗俾你聽，你就會知我講乜春。即係你 packing 嘅，即係執嘢。packing 即係你揾嘢去 penetrate 你個 partner 個 anus 咯。我嗰日先同阿妹講緊呢樣嘢。And 冇啊冇，唔因為我覺得啲。唔緊要，你老公唔識聽㗎。唔係啊，因為尷尬，我講出嚟㗎。OK，你有冇試過？我冇。但係咧，因為你試過對人有冇啊？都冇啊，我冇試過 partner 有興趣。唔係啊，我覺得尷尬係因為我覺得好似有啲 poo 咁樣啦。嗱，唔係咁，所以咪好蠢係咪？我講呢句説話 ，OK？But then 我就會覺得哇，咁我咪好尷尬，即係點？我知有啲嘢，即係以前咧 CVS， 即係我去過美國1年嘅 exchange， 咁就有個叫做嗰個嘅咩洗嗰度嗰個嘢 D 字頭嘅 douche 係嘛？唔係 douche，唔係 douche 係一個人。我揾下先。俾人鬧㗎，你哋咁無知咁樣咯。咁跟住 CVS 就有賣呢個嘢嘅。係。咁我就即係當時就咩嚟㗎？咁我就跟咁似 tampon 嘅咁樣啦。但係其實佢唔係 tampon office。就係俾你。都係乜嘢啊？好似係 do。anyways 咁係喎係 douche 啊嘛 douche 係啦。咁 anyway 我就會咁 anyway 我就知啦。OK，但我成日覺得好似會好臭啊嗰啲嘢走出嚟啊。唔係我覺得都係咯，因為你如果係其實尤其是大部分 straight 嘅 couple 係冇呢個 preparation 噶嘛。我想講我試過俾人哋冇 consent 之下做咗呢件事。咁有係好 traumatic 啦咁。唔係，即係我即刻學停咗呢件事嘅。But still like it happened。咁對方係有意識專登。我唔知佢話佢唔係咯，but I'm just like 你信唔信？冇可能。 Oh my god！Sorry， 喂 ，Pat， no， 唔好提呢個住，你唔好提呢個住。喂，講呢個嘢先。你而家 break 咗佢個 momentum of 呢個好認真。唔係講完㗎啦。咪就係個，咪就係。咁佢冇，但係你冇俾佢，佢哋都冇再 attempt 啦。冇啊，但係我覺得佢講大話咯。我都覺得係咯，唔會插錯嘅。係咯，點會唔問過你做呢樣嘢？就算熄咗燈都唔會插錯。嗰兩個位都幾遠喎，大佬。邊個嚟㗎？可能好多人，sorry 啊，唔係，真係。我劈屎 send 去屋企門口。Anyway，點着佢？但係我都識 friend 係好中意 anal sex 㗎。
即係女仔講。女仔係啊。咁佢有冇解釋俾你聽佢中意咩？佢覺得好 high 咯嗰件事。哦，咁你問即係生理上你係有一個 spot 喺嗰度係會 hit 到噶嘛 ？Suppose 唔係，咁我唔知啦。咁 I respect，但係我覺得唔係我唔知啊。即佢話唔係我覺得其實幾正。即係有一個女仔話哦，我好中意呢一樣嘢。咁 I respect。唔係，我諗好多女仔都中意噶 actually。I think it's cool。只不過我哋唔 expose to，即係可能first of all 唔係好多人會講出嚟啦。第二可能即係好似或者即係始終香港人、中國人即係比較 old school 少少，唔會好願意去 explore。I'm sure 如果我哋好多 friend 都試過話好正，我哋會試咯，係咪？買翻個 douche 咪得咯。唔係咁，你都係要準備啊嘛！你諗下，其實都唔係一樣容易嘅嘢嚟喎。你諗下，你要通嘅時候，咁你都要有個位，有個地方俾你去做呢樣嘢噶嘛。咁我覺得都唔係一定咁容易咯。但係等陣你問呢個問題點解我唔記得咗。冇啊！我問下你有啲乜嘢最 perfect，即係有啲乜嘢你係想嗰個人做嘅，或者有啲咩你絕對唔會做嘅，即係你會唔會 threesome、foursome、orgy，你會唔會需要係要可以 exchange partner 嘅？即係我睇 porn 會咯，即係睇 porn 我會睇啲。你完全都唔係答緊個問題。唔係，但係我唔係我覺得我答緊，我覺得我係答緊，因為我覺得我幻想我睇嘅時候我會，但係你話我自己嘅時候，我覺得有啲難咯。所以你個 perfect sexual partner 其實就係 mono，OK，但係可以試唔同嘅嘢，多啲嘅嘢咯。OK，你有冇一個 kink 或者 fetish？你唔問我㗎？哦，咁你唔係答咗？講咗佢啲 anal 嘅 experience 已經。唔係我啊！你嘅 perfect sexual partner 係點㗎？使唔使6嚿腹肌？唔使，唔係我覺得佢要 care that I feel good 咯。你覺得男仔好啲定係女仔好啲？哇！你呢個 trick question 嚟喎，又唔使啦，都你講中文啊嘛，而家唔係啊，呢個唔公平嘅，你咁講，因為唔係啊，如果兩個即係兩個 sex 嘅，佢都想你 feel good，佢都可以達到嘅，用唔同嘅方法。我唔認，因為咁講，因為我妹成日覺得我好中意個 penis 咁樣，但即係我唔覺得你冇咗 penis， O 唔 OK？我覺得都 OK 嘅，係啦，即係因為因為我唔需要一定要。嗰個器官去令到我 high 咯，係。但我覺得真係好重要係你，即係佢要 care that 我 feel good 咯。但係我死啦，我係咪唔可以講呢啲咩啊？點解唔可以？啲憎恨男人。唔係啊，唔係啊，我唔係好中意，即係我有見過男人係，即係佢唔中意男人嘅 penis 係咪？唔係，佢冇 circumcised 到。哦，即係有包皮。係。你唔中意有包皮嘅，咁冇嘢噶，冇問題噶，咁咪冇問題啊。OK，即係你歧視有包皮。唔係，你睇下佢有 phrase 咗歧視有包皮。OK， 好啦，下一個問題。如果我話俾你聽，我冇嘅話，咁我會好似我 advertise 緊自己咁。書說有啲人中意有嘅，做咩？OK，你有冇啊？我冇啊，我 OK。唔係啊，但係。因為個感覺上係冇咁乾淨，我唔知即係事實上都係啊。同埋事實上你割咗係會同埋我覺得我唔係咁 attracted to 個樣嗰啲 balls 咯。OK，我去 attack 埋啲 balls。唔係咁，你有包皮冇包皮都見到 balls 㗎。唔係，我知。佢而家再 attack 多一個部分啦。哦，OK。Sorry。咁如果個 balls 可以點樣啊？收埋啲。冇，所以佢係中意女人咯。而家我覺得女人係香啲。但有啲人話咧，如果有未 circumcise 咧，其實 sex 即係對嗰個男人嚟講係享受啲。好似係嘅。咁你想乜？有冇得 reverse 㗎？梗係冇啦。OK。黐翻塊皮上。你 vasectomy 都仲可能有，呢個就冇啦。好啊，咁你有冇 kink 或者 fetish 啊？你答先啦，不如。我其實都我冇可能 pain 咯。哦，
你係 induce 人啊，定係你自己接受？我都唔知喎，可能接受咯。But then induce also sounds pretty nice。咁係咪嗰啲 BDSM 嘢嚟嘅呢啲？係咁，你會覺得你係 bottom 定係 top 啊？可唔可以講一次係乜嘢？我都唔知，即係咩啊？即係你係 dominant 定係 dominant？我覺得兩樣都可以。即係你 switch 咯，呢啲我哋就叫做。咁你可以去玩下呢樣嘢喎。Dominatrix。即係你去買下嗰啲 tools 咁樣咯。我哋公司有得閒上嚟睇。我咧試過咧，曾經有個 ex 買過一個咧，但我想講嗰啲係唔痛嘅喎。痛嘅，但係你等佢講埋先。我已經未講嘅，佢完全講咗我啊！我而家 host 緊啊。唔係，跟住咧，佢咪有個波叫咬住個波。波 gag。OK。咪講我口太細啊！唔係咁啊，即係佢個波太大啫。係咪好似牙醫撐住好辛苦，我完全覺得我哋分別完全唔 enjoy，即係擺唔到落口度。我明，我都覺得嗰個 purpose 係唔應該令到你好辛苦，而係應該係咯，唔係，佢可唔可以有冇 different size 嘅波？有，係咯，冇完咗。即係呢個就係你最接近 BDSM 嘅 experience。你都買咗幾樣嘢嘅，有啲即係綁住，但係太符碌。喂，但係我覺得 bondage 好 hot 咯。OK，咁你會 prefer 俾人綁定係綁人啊？我唔知，我覺得望住都好正。但係而家點綁咧？我冇咗個床架。咁有其他方法嘅。係咯，係咪要吊落嚟噶？咁又唔下都要吊嘅，咁你如果識綁嘅就會綁到噶啦。但係好似好難咁。其實我都有人同我講過，其實佢哋話其實綁住搏嘢唔係一個特別好玩或者容易嘅事情。Sorry， 我都唔係咁樣諗，我純粹覺得嗰件事係好 exotic，唔係好 hot，係唔係？但係咧，但係好少，譬如你綁完之後，跟住而家解翻先咁，即係你唔可以出咗 out of character，你要繼續 proceed 就除咗佢。咁唔係嘅，如果你真係嗰一刻你已經去到嗰個位，你唔想再綁，咁你都要出聲嘅。我知你咪離開咗個角色咯。咁你可以 finish 咗先除㗎。我明啊，我知，即係但係我有時我驚笑咗出嚟，即係做下你咪唔夠投入。我其實係啊，但係笑咩啊？咁不如你講，不如問呢樣，你有冇試過做下嘅時候，中間有啲好搞笑嘅發生，跟住笑場啊？試過咩碌落地啊、有嘅跌親啊嗰啲咁實有噶。OK。咁有時就咪多數都好啦，即係翻去，咁有時離開咗都冇計噶啦，係。OK， 好。下一個問題係，我唔知 fantasy， 我估係咪大家都 sort of 講咗咯，係冇特別啦。我覺得我冇乜特別啊。咁但係有啲咩 subculture 你係會想試，而你係未試啊？其實 BDSM 我都已經成日去講，但係其實真係冇乜時間去 explore。但係我亦都唔係特別對嗰個 bondage 好有興趣咯。即係你話可唔可以綁住人哋去做？其實我覺得幾好玩咯。即係我覺得係幾好玩，但係我唔覺得係真係令我 sexually 再興奮啲咯。你有冇睇過 Nymphomania 噶電影啊？係啊，冇。哦，OK，我遲啲睇下。即係咩意思啊？呢個字？係咪真係亂？但香港有冇一啲即係好似 Fifty Shades of Grey 入面嗰啲 dungeon，即係冇呢啲 venue 噶？有嘅。我使唔使介紹俾你去啊？有冇 Nymphomania？有，但係我有 Nymphomania 係 women with uncontrollable or excessive sexual desire。OK。Sorry，咁你講呢樣嘢係我冇啊，因為我睇過呢套電影啦，佢有2集啦，跟住係即係好 explicit，但同埋有好多啲即係比較 vulgar 同埋係 kinky 嘅嘢。我諗唔到啊！我覺得我都身體部位算唔算啊？即係譬如腳咁，我會中意咯。做咩啊？啲腳趾？都可以㗎。如果即係當然 provider 對方嘅腳趾係靚嘅。唔係，即係你講緊係接觸你個 penis。係咯 ，involve 喺嗰個 act of 嗰個 sex 度。OK。我又冇真係試，但係我又冇真係試過 foot job 咁樣咯。但係我哋節目成日會講呢樣嘢咯，
因為有好多啲即係我哋啲嘉賓係 sell 靚腳嘅，咁我哋就會同佢講呢啲，但係我又冇真係試過，咁所以我都係純粹幻想。咁你會唔會想試啊？喺適合嘅一個場合下，我唔介意試，但係其實難嘅，你要 imagine，即係啲對方嚟係啊，你唔好話 coordination， 你淨係 position， 你都已經要諗下啦。我而家唔想諗，不過 sorry 啊。呢個嗱，你問我㗎咋？咁你真先，你話你冇傾，佢冇傾，咁啊佢話，你有冇答到啊？咁你嘅傾係咩？佢乜都唔答，就係話 pain 咯。哦，pain，OK。同埋我都中意扮演角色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好傾嘅，對你嚟講，呢個係你呢個，即係你要有嗰個情趣或者咁可能 pain 咯，或者好似有人對我 aggressive 咯，呢個係咪個興趣？都咁 aggressive 嘅係嘅，但係我覺得你少少 switch 咗去兩邊都佢就要送 pizza 同埋通渠同埋係咯，我係送 pizza，唔係通渠啊，咁唔性感，渠王唔性感咩？幫你通渠喎，有線電視嘅咁，看家上嚟巡樓嗰啲咧，後樓梯小姐太太，好危險喎！你覺得 exhibitionist 得唔得？咩？即係譬如可能你去行山或者後樓梯，行山都幾 hot 嘅，其實我覺得。但係都係驚俾人見到，係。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個俾人見到嘅可能性，你先再令你。唔係，但係如果真係太多人見到，咁又真係唔係咁好啊嘛！即係如果真係日講日白而好多人喺個或者下次試下 camping 嘅時候，不過其實都係喺個 tent 入面咁，應該都唔係特別 camping 應該都幾唔舒服。所以我而家年紀大啦，我唔使，我要舒服啲，OK？明唔明？我有一個，但係你睇下你想唔想講？真係其實我中意。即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 necessary 嘅條件嚟嘅，但係我幾中意如果對方係可以 squirt 㗎。哇！呢個都幾難嘅一個 skill。所以我咪話咯，係即係唔一定要，但係你要練嘅咧，我唔知啊。Obviously I'm not skillful。你問下你有邊一個 ？No，OK，好啦，咁 next。咁我覺得唔係好緊要，同埋 how do you define squirt right？Do you define squirt by like 有個 projection 定係咁樣都得咧？咪對我嚟講明顯嘅，咁唔一定要好強烈嘅，但係我嘅理解係有啲人做到，有啲人做唔到咯。我知，唔係，但係我唔係話佢緊要啊，但係我意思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好玩嘅一樣嘢。其實我覺得大部分人都有一個 ability， 係啦，但係睇下佢發唔發掘到嗰樣嘢，同時間要天時地利人和好多嘢 line up，先至有機會呢件事發生。And even then 都未必係咁，都可能係咁。所以我咪就係話頭先，所以我話你問我就係覺得對方嗰個接受性或者佢肯講，因為我覺得係心理好佔大部分。我真係驚有啲人係怕醜。係啊，其實大部分唔得都係因為心理啫嘛，我覺得。OK。好啦，我哋而家去到下一個 section，咁我哋就玩一個遊戲啦。而家先係一半就定係唔係？唔係就係完㗎啦，玩埋呢個遊戲。你好悶咩？我玩下啫，我講下啫，我冇話，我冇投訴，我真係咁樣講啫。你係咪好驚？因為我哋本身都好細，我哋咁樣不斷喺度問你啊。唔驚，繼續。佢唔驚㗎，唔答問題嗰個係你啫嘛。我有答晒頭先啲問題。好好啊你。係咪抽嘢啊？抽咪點玩啊遊戲？哦，就係我哋有啲問題啦。咁每一個問題問咗之後，就抽一個名，就睇下邊個答。OK，就一定要答嘅。OK，我有幾多個名喺入邊？唔知喎。其實佢嗰啲尖鋭問題都問咗好多，我唔知仲有啲咩。我點解仲有啲？嚟來了。如果你個伴侶扮高潮，你會點？你揀啊！Lisa， 不如我哋係會扮，唔知道佢扮咯。但係通常唔係，但我反而想知通常點樣會發現咯。
我都諗緊 actually， 但係我估可能會知㗎，因為你如果個好熟嗰人，你就會可能懷疑佢係咯。可能要傾下咯。嚇咁認真㗎？係咪太認真？我覺得傾，等先，你傾嘅意思係你要傾下點樣真係可以令到佢高潮，定係傾下點解佢要扮先？但係我咧，OK，我有被問過呢個問題嘅，其實好尷尬嚟。咁即係如果真係有少少，即係冇話扮，我少少誇張咗嗰個表情。咁你又問我，咁你明唔明啊？即係我點答啫？唔通話係我扮啊咁啊？唔係，其實不如你問，不如呢個問題變做我有冇扮過高潮啊？有，我成日。其實我都有。OK，點解你要扮啊？係咯，點解？我都唔知，我估細個啲係會咁做咯，但係可能大嗰啲就你介唔介意我問？通常你扮嘅時候，對方係男定女？男咯。嗱，有分別。都係嘅，都係嘅，會。咁你唔使問啦，你覺得係男？唔係㗎，佢有同個女仔。我知，但係即係我意思就係如果佢都 assume 咗，佢 assume 咗，咁都啱嘅。不過我而家都唔會扮咯。即係如果唔需要啦都。唔係因為太熟，同埋扮咗佢都篤穿我，所以都係唔好扮。佢即場篤穿。佢唔係。但係其實我覺得細個嘅時候有少少被嗰啲 porn 影響，因為你睇嗰啲 porn 你就覺得係要咁樣嘅，係要咁樣，咁你就覺得係咁樣，但係其實係唔需要咁樣，所以而家就變咗，我其實都唔係咁。係咯，即係冇呢個。唔係嘅，咁我又覺得有陣時，即係咩叫做扮先？咁即係你可能有啲嘢你 overact 少少，或者你做戲做全套，咁唔係一個唔好心或者唔係一個好差嘅嘢嚟嘅，都即係你睇你點扮成點咯，會唔會啊？唔係，但係扮得嚟，你要自己都開心先得咯。係，唔係咁？但係你覺得你扮嚟係純粹為咗令對方開心啲、滿足啲，定係純粹係為咗快啲完咗件事啊？可能係快啲完咗件事。咁其實我諗係咪？但係我諗好多即係好多女仔會扮，好多時係令到個男仔覺得我嚟到舒服咁樣，等佢可以跟住，原來等佢就冇咁係咯。係。咁可能因為對方都係要即係想見到呢個先至完嘅，咁佢咪係啦，都算係 considerate。好啦，到我抽啦。OK，你唔係問咗問題先嘅咩？哦，如果你個 partner 唔俾搞嘢，會點？佢你擺咗喺呢個位度咧。it's okay。OK，it's okay 咧。點解又係我嘅？唔得啊！個問題係咩？要抽過。點解啊？我撈咗個，等先。你而家直頭係攞第二個啊！你唔係抽過，咪就係咯。係你啊！如果個 partner 唔俾搞嘢，會點？哦。咁佢應該都未必。冇，sorry，我係你答，黐線，做咩幫我答？其實咧，我成日覺得咧喺直人嘅世界入邊咧，如果你冇呢一個，即係當然啦，我咁樣講好未必好政治正確啦。但係我成日覺得，即係呢個啲直人嘅世界，佢哋好簡單噶嘛。你有 sexual attraction 就係一個感情噶啦嘛。即係再嚟講多次。咁我平時一啲人好 friend，咁我唔會對佢有即係性嘅吸引力係啦，性幻想噶嘛。咁但係如果冇咗呢樣嘢咧，其實我就會 define我哋係一個 friendship。我估你係 misunderstand 嘅個問題，因為可能呢個嘅意思純粹係可能你想搞嘅時候佢唔想，而唔係佢 generally 唔想。我都 misunderstand 咗你，你問題問得差。唔係，我理解能力差。我本來就係想話，如果根本冇呢樣嘢，根本可能未必係一個情侶 develop 到一個 relationship 啦。嚇咁嗱，但係呢個我只係用一個好直嘅立場去答啫。咁但係如果你話嗰一刻唔想咁都好多方法解決嘅，我又覺得冇。即係你會自己自慰，但係出去揾第啲。但係其實我想講呢啲衝動嘅嘢好快就冇噶咯喎。但係如果咧個伴侶 reject 好多次係要傾下偈嘅。
不過呢個話題係太成熟啦。OK，但係我又覺得，但係我有少少覺得係睇下你嗰個關係點，因為我都試過有一啲 partner 係佢咁佢唔方便，咁佢會用其他方法幫我解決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健康嘅關係。係下一個問題係到你抽啦，你覺得一齊咗幾耐可以搞嘢？其實我都唔使抽，我都可以答。係我知，唔係我純情嘅呢個都係我都係係咯，即係嗰啲有係第幾個 date 先可以12歲？唔係咁，你咪話即日咯。我覺得係，我覺得冇所謂。未一齊之前就可以咯，你可以咁講。我會等一個禮拜，順其自然咯。唔係睇下個關係個 development 係點咯。Anyway， 我唔係，不過我唔係特別中意同啲 stranger 搞嘢嘅，即係我唔係特別中意，我唔中意，所以我都會想識咗個人先。唔係，但係我點解咁樣講係因為我覺得我都就算你一啲係casual 開始嘅關係，佢哋之後都可以 develop 成為係都係一個認真嘅 relationship 㗎，所以我覺得冇乜所謂。唔得，你呢個問題太容易啦。OK，next one。又或者調翻轉，有啲其實你要等好耐先要搞，其實都係最尾都係分手。下一個就係可唔可以 threesome 啊？係點樣嘅組合咧？我自己同埋我左右手，左手右手同埋我咯。我不過咁一齊答咯。你答先啦。我唔好你答，你抽咗你名就你答先。我暫時冇咁樣嘅意欲去做呢件事。但係你呢個問題使唔使調翻係 MFF 定係 MMF？要啊。咁你呢個 circumstances 係咩？咩啊？或者 FFF 咁樣係咯，或者 MMM 咁樣。咁你好難 MMM。唔係啊，就係問你講你嘅會唔會做 prefer 同埋你嘅 preference 係咩啊？我對於直男嚟講好直接嘅喎，即係 MFF 梗係啦。哦，OK，就梗係覺得 OK 啦。MMF 就難。係點樣咧？咁你個幻想中，或者會有發生過嘅，有冇試過？冇試過，但係佢有啲點樣？佢個眼神有啲彷冇試過，但係點樣？點樣？我唔係我諗緊點樣答啊？點樣做啊？即係你問我點樣做，即係你點樣一次過？即係你會想點咧？即係佢有一個幫你做啲乜嘢，另外一個俾你做啲乜嘢咁樣。咁如果你最 ideal 嘅就係，梗係兩個都可以係一個同時間 interact 嘅一個狀態啦，唔係話我一個都望住拖住隻手。唔係啊，但係你喺側邊加油。但係你得一條嘢啫喎。咁我有手有腳有乜嘢啊？好明顯佢冇睇過嗰啲 point，所以唔知。其實我有 fantasy 噶。OK，即係我成日睇嗰啲如果兩個一齊幫你 oral 嗰啲 fantasy，我覺得好勁。邊個幫邊個 oral？即係兩個女仔幫你 oral 咁樣好。其實兩個女仔點樣 oral 一齊？你可唔可以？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即係一齊攬同一條嘢。係啊。哦。或者你有唔同 parts 噶嘛？咁。仲有啲咩 part？嗰啲你唔中意嗰啲波。係啦，你係啦，不過波都有兩粒啦。不過你三個女仔嘅話就唔夠位啦，有啲逼咯，有啲逼。係咯，即係你如果問我，咁我 fantasy 就會有呢啲，但係你會有幾可發生啫？冇乜機會喎呢啲。唔係啦，有機會，事在人為，有機會，但係我諗個難度純粹本身，我諗香港呢樣嘢，我唔知係咪冇咁普及啦。第二就係你同你個 partner 都要想做咯。Yeah，OK，next one。嚇，有冇其他人答㗎？點解我答嘅？呢頭係抽咗我個名嘅咩？我話我唔冇興趣。我估頂籠如果要做都係三個女仔，但係我估我唔係咁 OK with 唔 monogamy 嘅嘢，所以係咯。即係如果嗰個係你嘅 partner，你更加會唔想添啊？係。咁 OK，但係如果兩個都唔係 partner 嘅，你亦都唔係好想有 sex。我都唔知，我唔係咁，我有啲 body conscious 咯。OK，好，有冇補充？冇。好，下一條有幾多條㗎？唔知啊。咩唔知？下一條就係 skip 咗噶啦，嗰個，跟住就可以講，係咪到我抽啊？你抽都未問問題。哦，你最中意嘅性愛姿勢同埋點解？
唔係，我覺得好平均啊，差唔多我哋好悶㗎，我中意女上男下。reverse 定係你對住佢？對住，即係 cowgirl 啊。reverse 得唔得？有啲唔係好啱，好似唔係好啱，好似係斷咁啊！我想問 reverse 嘅話對女仔嚟講有咩分別？係咪個方向唔同？係啊，頂住嘅位唔同。係啊。哦，sorry，reverse 係嚟咁啊，right？係啊，即係兩個對住同一個。危機咁啊！我而家越嚟越驚我老公會聽呢一集，點算？同埋係咪因為你可以望住佢同埋？佢唔 care，其實佢想睇電視多啲，冚住咗個被，笠住。快啲 word message 先而家。係 OK，答完冇啦。啦。係啊，而家好驚我老公會聽呢集。 Okay. Anyway，繼續下一個。 OK，我哋呢個環節好似玩完咯。咁你答，你想唔想答啊？呢個問題？哦，不如你兩個都答。係咯，你答啊，你答啊，你答先啊。呢個最後一條問題㗎啦，所以你哋我唔會話係最中意，但係我通常係 finish 嗰個姿勢就係、都係我 on top 即係最普通嘅傳教士嘅方法咯。但我唔能夠話係我最中意咯，即係點啊？最中意我都可能會中意女仔 on top 嘅，因為我唔使做啲咩。唔係嘅，個景觀好啫，同埋都係咯，因為始終你要喐嘅時候，你又要即係你做多咗嘢。懶啊你！我唔係懶啊，咁你要即係我唔係好叻 multitask 嘅人係，sorry，到你。我中意完全黐住咯。哦，即係 spooning 咁啊？係，唔係或者對面咁樣黐住之後係個身體黐住，因為我好中意，我覺得。就唔使睇到個樣。女仔個身體好舒服，所以我就好想盡量可以貼住，即係盡量擴大個 surface area 嘅接觸點。係啊，即係我覺得嗰件事好親密咯。OK，都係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嘅，呢個。你明唔明啊？我明啊。即係可以摸佢個 pat pat。咁佢唔係啦，因為佢唔係喎，你係咪啊？咁你向上，你喺上邊嘅時候咁。好重㗎大嚿。咩啊？過去太大嚿，即係會嚇真你冚咗落張床唔准上線嚟㗎呢集。OK，講笑。OK，好啦，我哋玩完呢個之後，最後一個環節咧，嚇仲有環節。好嘢 Never have I ever。我覺得好犀利，我覺得你個節目，我都冇，我節目唔會有呢啲咁多環節。係啊，我覺得我 Never have I ever，我咪 never，即係。冇同個男仔搞嘢咯。Just the most obvious one。OK，好啊。係啊，其他你話咩傾嘅嘢、出邊嘅嘢或者點都講過啦。係。anal 咯，我冇試過 anal 咯。好大膽啊！其實我哋今次呢一集都驚嚟㗎，乜都講晒啦。因為我成日講呢啲噶嘛，不過你哋係唔係？我覺得係要講呢啲嘢嘅，咁咪多啲人會講咯。即係我哋會講嘅時候，呢個都係我節目宗旨嚟嘅。係啊。好啊，咁但係你平時你之前嘅啲節目唔係講呢啲嘅喎。咁因為邀請你嚟，咁咪俾一個機會我哋去講呢啲咯。兩集㗎咋？係，咁你嚟緊，你覺得你哋仲會 focus 喺啲咩主題度啊？其實我哋都半自肥咁樣，就想講自己想講嘅嘢咯。即係可能有啲社會裏邊做唔同得意嘢嘅人，我哋亦都想邀請佢哋嚟分享啦，即係好似你咁樣，都係社會裏邊做啲得意嘅人啦。排類，跟住網王啊，你貼敗類網王啦，咪都想講下可能香港有啲咩小店啲嘢食，都想講下食嘢嘅嘢啦，因為 Lisa 都好中意食嘢嘅，咁可能 GL 咁成功第一集，我哋會講多集啦，咁可能下次就會 include 埋。因為今日我都煮咗飯俾大家食，即係可能下次都可以 include 埋究竟有啲咩煮咗啲咩啊，係食咗啲咩啊，咁都係幾開心嘅，可以分享。多謝晒。
大家記住逢星期一同四咧可以收聽呢個齋傾唔做啦。Spotify 同埋 Apple Podcast 都有嘅。咁 YouTube 咧就係齋講唔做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揾唔到就去我 IG 啦。Hijack 佢個咁好明顯，我哋就係我哋而家暫時淨係得 YouTube 同埋 Spotify 咯，叫做 Poop Times。拜。下一集講咩啊？可唔可以預告下？唔知。好啦，拜。好啦，拜拜。唔好問呢啲問題。